所以各位女朋友，你又要知道，即係如果你嘅另一半咧，就可能好中意我嗌老婆有性咧，嗰個愛情係短暫嘅，會隨住老婆結婚啦、走樣啦，同埋年紀大咧而有變。你係唔會嘅，放心。同埋放長雙眼睇，大家鬥長命。你一個頂住一個新垣結衣，一個 Ivy So， 一個 couple， 一個頂佢三個。係三英戰呂布邊有事㗎？放心啦。男性嚟講咧，你哋個 wallpaper 都係跑車算啦，或者係靚到女朋友都毋庸置疑嘅。有冇㗎？有冇㗎？世界上有冇一啲女星貼出嚟擺？哇，無可匹敵啦，你贏啦咁樣。我覺得都有嘅，拜 couple 啦。新垣結衣寫錯字喎。我最近同一個朋友分享新垣結衣嘅消息。我知係邊個朋友啦。有篇報道話佢諗住退休啦嘛，反正結完婚少少退下來啦。跟住我朋友話走啦。後邊有冇多兩個字喺後邊？得兩隻字。哦，走啦。如果你冇講走啦，佢話淨係答兩隻字，我哋就會答咗另外兩隻字㗎啦。走啦。